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聽 Talk。今日呢條片講 Top 10嘅球隊咯，開始噶嘛。喺常規賽咧預測係10名嘅咧，就係 Atlanta Hawks 亞特蘭大鷹隊嘅季前預測分析啊。咁啊，呢一隊波咧可以話係。我諗可以話係 top three 甚至係 top one 咧，今年暑假做嘅操作啊，有好多咧令人好期待嘅 moves 啦。咁啊，再加上咧就係即係 generally speaking 呢隊波有幾個後生仔咧都 ready 咧，似乎係 ready 去起飛咁樣樣。所以無論係球隊架構、球員都係有啲 excitement。咁但係咧就剩翻一個 X factor，呢隊波始終有個大佬就係 Trae Young，而 Trae Young 嘅表現咧喺最近呢幾年咧其實係多問號多過感嘆號嘅。咁所以咧，即管咧 dive into 一啲深入少少嘅分析一下咧，討論下呢一隊嘅球隊。好，咁啊，左手邊咧就係喺個 beginning of the free agency 啊，即係喺呢個暑假開始之前咧，你見到佢哋咧連 salary cap 都未到嘅。咁然後右邊你見到咧佢哋都幾抌錢落去，尤其主要咧就係擺咗 Kristaps Porzingis 入嚟呢一隊嘅球隊嘅當中啊。換走咗 Terrence Mann 同埋 Niang 同埋一個22 pick for KP 啦，基本上咧 Mann 同埋 Niang 都係一啲 rotation piece， 比較容易取代嘅 rotation piece 啦。咁所以其實 effectively 就係一個 first round pick 就換咗1年剩翻 expiring contract 嘅 Kristaps Porzingis 翻嚟咁樣樣。咁Porzingis 可以完全 fit 到咧呢隊波需要一個中鋒 stretch 到嘅中鋒。咁多年嚟咧 Trae Young 夾嗰啲中鋒咧都主要係一啲 role man 啊，即係無論係 Okongwu 好定係 Capella，Okongwu 都叫做射得下嘅，但係 KP 係完全另一個檔次嘅球員啊！無論係喺即係封籃上面佢會好過 Okongwu 啦，然後跟住喺pick and pop 去到中距離 ，pick and pop 去到3分，甚至3分突後2步咧 Porzingis 都有呢一個射程，同埋都幾 consistent， 所以括弧佢嘅受傷可能性啦，本身呢個球員就係一個好好嘅 upgrade 咯。咁當然你要 take into consideration 受傷，亦都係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咦係唔係咁好？但係得翻1年約咧。又唔係咁大嘅 risk 啊！即係就算最差嘅情況，佢可能打咗幾場，跟住就 out，甚至 out for season，咁你咪就係賭輸咗咯。即係但係都係1年嘅事，唔似得話咧，即係有啲球隊之前要賭 Porzingis 咧，可能就算 Boston 當年要賭 Porzingis 咧，佢哋一賭就賭上3年 Porzingis 嘅合約。如果唔 work out，其實係好大鑊嘅喎，即係你就坑住咗3年，成30幾秒嘅合約。咁但係喺 Atlanta 嘅 case 咧，佢只係需要有1年嘅貨仔，1年嘅 risk 喺度。唔得嘅話，咁咪下年再睇下續唔續佢，或者用一個好平嘅價錢去繼續續佢咯，咁樣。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哋喺個 draft day 呢度冇寫嘅，就係但係之前咧講 New Orleans Pelicans 嘅時候有提及到咧，佢哋咧即係 Pelicans 層面咧就係由23就上咗去13，然後咧就掉走咗個 unprotected first round pick 去 Atlanta。嗱咁所以 Atlanta 咧係揀低咗，即係佢哋今年嗰個嘅rookie 咧冇一個 lottery pick 嘅，冇一個 top 15 pick 喺度。但係咧為此佢哋能夠獲得咗 New Orleans Pelicans 2026年嘅 unprotected first round pick， 呢樣嘢真係抵到爛嘅。咁所以幾期待佢哋下一年睇下會唔會有一啲得意嘅 trade asset， 或者會唔會今年嘅季中佢可以用到呢個26年嘅 Pelicans 嘅 pick 去再去 upgrade 呢一隊波嘅 roster 咁樣。咁至於真係自由市場裡面咧，佢哋就簽咗2個球員都好好用嘅球員啦 Nickeil Alexander-Walker 啦，同埋 Luke Kennard 咁樣。咁啊 Luke Kennard 就係即係通天老官 style 少少啦，即係已經喺NBA 打滾咗不短嘅時間，而且佢長期都會係即係 NBA 裡面嘅其中一個3分波命中率最高嘅球員啊！上年43.3%，職業生涯都43.8%，左右嘅 stroke， 同埋咧佢間唔中有1-2場可以整佢8-9個3分波，即係佢一 touch 咗係更加 high level 嘅表現咁樣樣。比起譬如佢哋冇咗上年喺季尾嘅時候咧 ，Atlanta 係。有譬如 let's say Richard Shea 好啊 Niang 好啊，呢啲球員都 OK 嘅 Terrence Mann 都 OK 嘅，但係Luke Kennard 嘅3分波咧係另一個檔次嘅嘢咯。咁至於 Alexander Walker 咧 Nickeil Alexander Walker 咧上一個球季喺Minnesota 近2個球季喺 Minnesota 咧都係一個 solid 嘅後備 rotation player。咁啊上年9分3板3助攻3分波佢都有 38.1% 啦上一年。咁但係佢嘅投射就只係得 44%， 即係佢 generally speaking 咧就似係凍喺度嘅 free and D player。你話17 mil 1年有冇啲貴咧？我覺得輕輕有啲貴嘅。咁不過佢都叫做係啊，喺 NBA 都只係打咗6年，啱啱進入佢嘅 peak 啊，即係26、27歲咁樣樣。咁所以呢個 peak 呢份合約咧，希望佢喺呢隊球隊裏面係 borderline 正選。
即係佢有冇機會可以鏟入去正選，或者係即係後備上嚟第6人身份上嚟做多啲即係 3&D 嘅 work 咧，或者會唔會仲有少少 elevation 咧？呢個球員都係其中一個我覺得係幾 exciting 嘅球員啦。本身佢嘅持球能力就唔錯咯，咁所以係啦。咁啊最後就係咁，縱使佢哋有咗 Porzingis，縱使佢哋有咗NAW 都好咧，佢哋都仍然係 under the salary、under the tax 嘅 under the luxury tax。咁即係話佢哋仲未需要罰 luxury tax 啦，仲有少少操作空間。咁啊 Porzingis 又 expiring 啦，咁下一年再睇下仲續唔續佢咁嘅情況咯。陣容架構上邊咧，其實呢一隊波陣容架構方面咧，呢隊波咧正選嗰5人咧，或者係常用嗰5、6人咧，其實幾 exciting 嘅。Trae Young 1號啦，2號係上年嘅2個award 都係 top 3啊，即係無論係 Defensive Player of the Year 定係 Most Improved Player 都有 Dyson Daniels 啦。跟住3號位可以用 NAW， 可以用 Risa Shea 啦，上年嘅新人 number 1 pick 啦。咁啊，然後跟住 Jalen Johnson 啊，Big Game Jalen 啦，同埋就係 Porzingis 啊。咁啊，仲有後備嘅中鋒仲有 Okongwu 咁樣啦。咁所以呢呢6、7個球員咧，即係幾好啊！再加埋 Luke Kennard，其實即係加埋咧，加埋後備嗰度咧，有起碼8個球員咧，真係好合理，可以喺個 rotation 裏面出現咁樣。咁所以而且個位置啊，即係 roster 嘅 set up 咧，都似乎係幾 balance 嘅一件事情。咁啊，3個重要嘅問題，第一就係即係今季嘅東岸咧冇咗溜馬同塞爾特人2隊 contender 啦，咁變咗其實成個東岸嚟講嘅話，點解擺到 Atlanta 上第10咧？就因為東岸個 top 啊，即係個競爭力係明顯少咗，即係你可以話除咗 Cleveland 同埋 New York 2隊波係即係叮當碼頭之外咧，排到第3你就已經係要講 Detroit、Orlando 同 Atlanta 㗎啦。因為譬如我用上年嘅東岸頭8嚟做個例子啊 ，Cleveland 上年第1，跟住 Boston 第2就 expect 要跌落去啦 ，New York 第3。Indiana expect 要跌落去啦，第4咁啊，跟住就係 Milwaukee、Detroit、Orlando 同 Atlanta 就係5、6、7、8種子。理論上呢個5、6、7、8就應該要上啦。咁包括就係 Atlanta 陣容架構又好咗。無論係頭先講咗啦，即係中鋒嘅位置啦，定係本身佢哋嘅後生球員，理論上都會再 develop 上去咁樣。咁而且唔單止係 development 啊，而係呢隊波個 balance，我覺得係對於 Trae Young 嚟講係一個非常合適嘅一隊球隊嘅建構咯。如果你睇翻佢哋2020到2021年啊，即係話 Atlanta 咧打咗入去東岸決賽嘅嗰一年咧，佢哋都係5號種子身份打入去啦。嗰陣時嘅陣容咧，打得最多季後賽打得最多 minutes 嘅球員咧 ，Trae Young 係1號位啦 ，John Collins 4號位啦，3號位係 Bogdanovich 啦，2號位係 Kevin Huerter，5號位係 Clint Capella，跟住後備上嚟有 DeAndre Hunter、Gallinari 啊、Cam Reddish 啊、Lou Will 同 Solomon Hill 咁樣。呢啲就係成個季後賽佢哋常用嘅 roster 嘅陣容。喺個1、5號位係 Capella 加 Trae 之後咧，2、3、4號位分別係 Collins、Huerter 同 Bogdanovich。講真咧，我覺得 Dyson Daniels、NAW、Jalen Johnson 完全可以同頭先佢哋2021年嗰個組合咧嚟做一拼咯。再加上 Porzingis 如果佢 healthy 嘅話咧，係應該好過 Capella， 就算係嗰個年度嘅 Capella 都好咯。咁所以 overall 嚟講，呢隊波就係好啱啊！即係好多 3&D 唔係好需要持球嘅球員配住 Trae Young。嗱 Trae Young 嘅問題咧就係佢成日太黐手同埋浪射啊。佢過往呢幾年嗰個 evolvement， 亦都係因為嗰年入咗東岸決賽咧，能夠打起咗佢啦。即係嗰一年佢係25.3分，尤其係喺季後賽咧。28.8分、9.5個助攻，命中率咧，其實就算係嗰年嘅季後賽命中率咧，佢3分都係得31% 嘅啫。咁但係自從嗰年打起咗佢之後咧，之後嗰幾年咧，其實佢嘅表現都係飄忽嘅。雖然4年裏面有3年做咗 All Star 球員啦，咁但係佢嘅3分命中率咧就係38、33、37、34咁樣，即係上上落落，而且佢係好 high volume 嘅 shooter。命中率咧最近呢3年咧43、43同41%，即係以一個All-Star 球員嚟講咧，佢嘅命中率都真係算係幾差下，即係竟然係一個即係今時今日嘅 NBA 咧，作為一個 guard 咧嘅 shooting 係即係 below 43% 嘅投射命中率咧，好麻麻地。我成日就想佢打多啲 off ball 啦，咁但係自從 DeJounte Murray 個實驗失敗之後咧，我都放棄咗呢個念頭啦。佢係需要持球，佢需要大波，需要慢慢 key 住用個波嚟去。即係製造一啲嘅 rhythm 俾自己。問題就係而家球隊多咗咁多進攻嘅 talent 啊，雖然佢哋唔係
Trae Young level talent，唔係自己創造機會俾自己嘅 talent，但係佢哋係 finisher。即係 Trae Young 可唔可以做到多少少嗱？佢其實已經上年係助攻王㗎啦，11.6個助攻。但係我覺得佢可以再多啲啊！我覺得佢可以再用佢自己嘅突破能力，然後再去為隊友製造多啲更好嘅機會咧。佢可唔可以成為 more 係一個 Steve Nash 類型嘅控衞咯，而唔係一個即係 Curry 類型嘗試自己喺度即係幻想自己係兩個層面都可以做到嗱。佢上年係24-11啦，可唔可以做到 let's say 係21-2分，然後做到13-4個助攻咁樣樣咧？我唔需要佢射太多啊，重點係呢個啊，唔好射太多啦。其實你製造組織啊嗰樣嘢其實係好好，你可以做 closer，因為你最後中距離又好3分都好，你係可以自己 create 到 shot 俾自己嘅球員。我唔 compete with 呢樣嘢，雖然我未必覺得佢係最好嘅 closer，但係 at least 咧。頭嗰42分鐘可唔可以製造多啲射少啲，製造多啲機會俾隊友咧？呢個係我好希望見到 Trae Young 繼續喺呢方面上面有 evolvement 咯。咁最後就係 health 啦，咁唔單止係 Porzingis，上年其實咧 Jalen Johnson 打得非常好啦，係其中一個 most improved player 嘅可能性啊。咁啊，但係好可惜咧，佢打到去嗱，睇下上年佢嘅統計數字咧，19分10個籃板，比起佢。佢嘅職業生涯咧，其實喺再前一季咧，只係喺16分嘅水位，咁但係上年跳到19，再數上一年咧，佢就淨得6分一場添嘅，所以佢職業嘅 career points 係2分、6分、16、19咁樣樣，係一個 up and coming 甚至 potential future all star 嘅球員。咁但係上年咧，佢1月咧受傷咧 shoulder 嘅 injury 之後咧，就成季就報銷啦。咁希望今年佢可以復出，可以完全健康，拍住 Porzingis 咁樣打落去。Over and under 46.5啊，純粹你話有少少即係上年佢只係贏40場啦，咁啊今年嘅陣容架構贏唔贏多6場半咧，尤其係 Porzingis 啊、Jalen Johnson 呢啲受傷嘅 risk 有啲難嘅，又係嗰句啦，我做 over and under 嘅時候咧係冇睇住條 line 嘅，即係我自己咧喺個 Excel spreadsheet 裏面去估呢隊波贏到幾多場，我估47。真係 right on the spot 嘅 ，slightly over with Atlanta Hawks 啊！呢隊波你最期待嘅嘢又係啲咩咧？你 expect 你想見到嘅東即係點樣呢隊波先係成功嘅球季咧？係咪需要入到去東岸決賽，定係其實都仲有時間俾佢哋慢慢 evolve？Let's say 佢哋入到東岸2圈，然後啲新嘅球員譬如 Daniels 啊、NAW 啊，或者係 Richard Shea 啊，或者係 Jalen Johnson 再成熟咧，再下一年先衝東岸決賽咁樣咧。歡迎下面 comment 咧，你對呢隊波嘅睇法好冇？咁啊，中意呢邊記得俾個 like，同埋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更加多 NBA 廣東話 YouTube 嘅分析啊。咁我哋而家講緊咧 Top 10，下一條片就係第9名嘅球隊，另一隊東岸咧升緊上嚟嘅球隊。Stay tuned。